香港中女做得好。好，歡迎收睇我哋第一集中女社啊！我叫傑仔，係，我係阿 Sam 啊。你叫咩名？聽唔到。我阿 Sam 啊。阿 Sam 係啊，喂，講下我哋點解搞件咁嘅事先啦，係嘛？首先，咁咧就試完咧，我哋就買二手衫識，係啊。跟住就點識就唔講咁多住啦，係啦。咁咁我哋咧就識咗段時間啦，咁我哋咧就發覺，喂，阿森，喂，不如我哋搞個 YouTube channel。講下呢啲即係二手衫啊、二手文化咁樣嘅嘢啦 ，vintage 嗰啲啦，係啦，二手嘢咧，大家都買呢啲嘢，中意呢啲嘢咁樣啦。咁咧發現咧，原來T 恤咧係少人講嘅，好似比較少，起碼廣東話，但係多人玩嘅，多人中意，個個都着啊嘛。係啦，多人玩嘅，所以咧我哋就決定咧就話搞個咁嘅podcast 同大家一齊去即係過下日神咯，叫做即係有啲做下咯咁樣咯。係咯，咁就我哋今日第一集我哋有啲咩嘢講好啊？我哋不如講下古着鋪啦，我哋香港嘅古着鋪，即係除咗我哋點解搞之外啦，即係我哋都可以講下，你點樣接觸呢樣嘢啊？你記唔記得？我嘅記得啦，我好深刻。我第一份工出嚟做呢一個叫做sales，就係喺美華士。幾多年前左右？零幾唔記得啦，零幾咁上下啦。Okay. 我就喺嗰度開波嘅。係。咁啊，當其時香港都好興嘅，我記得嗰段時間係即係要着啲501啊、碧衣啊、貓鬚啊、皮褸啊、軍嗰啲皮褸啊、咩MA1啊嗰啲綠色嗰啲軍褸啊，跟住嗰啲 G1啊、金毛啊，即係好多嘅美華士嗰度就。咁啊後尾就仲有間叫 Retro Stone， 有間叫做 Woodland， 有間叫做Beatniks， 有好多嘅，我記得當時都興嘅，總之我就咁樣接觸啦。你係點樣接觸？我就應該係讀書嗰時行街，即係其實同香港啦，即係嗰時睇都係你講嗰幾間 Retro Stone 啊、美華士啊、Beatniks， 反而嗰時我係冇去過㗎，我唔知有啊，因為嗰時我冇上網啊嘛。即係都係啲人未有㗎，嗰時未有㗎。即係唔係有上網，但係我冇上網。我冇。嗰時我哋未有，即係嗰時仲係嘟嗰啲啊。唔係寬頻嘅，但係我屋企少上網，跟住唔知呢啲嘢，跟住跟啲 friend 行嗰啲咁。通常我記得係去仲有美芝咯。因為反而嗰時最中意就係去美芝，即係同啲 friend 係會有。美芝我少喎，嗰陣時有。即係美芝個 feel 好似即係邋遢啲嘅，始終個感覺。我中意閪林茶。係啊，嗰陣時係睇個款啊嘛，我喺美華士嗰啲係。美華士我比較少，我就算去，其實我唔記得嗰時，我可能係比較後先去美華士添。但係我記得嗰時成日去就係去旺角嗰間你講個 Woodland 啦，Retro Stone， 同埋原來 Retro Stone 依家都仲喺嗰個位置。Retro Stone 好似而家得翻潮流特區下面先有，但係佢好似以前都好似喺嗰度。佢好耐㗎啦，去潮特好耐咗㗎啦，佢已經都。即係我記得由讀書嗰時一路行到依家咯，即係都有睇佢哋買多啲 Marvel 嗰啲嘢我見。香港。喂，咁而家咧，而家有冇識邊啲鋪頭？我哋留意開你講先咯，一人講一個咯。我講先，我梗係講我哋而家呢個地方先啦。我哋多謝阿 Angus 借0026呢個shop 俾我哋去即係拍呢一個 podcast 同大家一齊分享。咁就佢喺後面嘅 thank you， 多謝。咁啊呢度啦0026啦咁我提一提呢度其實係叫0026 Tribe 啦。咁啊喺銅鑼灣白沙道4樓嘅。咁佢仲有一間鋪喺 Forest 係啦 ，Forest 旺角嘅頂樓嗰度嘅。咁兩間都行下啦，係啦。而家嘅 vintage shop 啦，即係講翻啦，就呢度啦，係啦。跟住星仔記啦，星仔記喺深水埗大南街啦，咁啊都可以過去行下嘅。呢兩其實仲有其他嘅，但係其他咧就唔係好啱我口味啦，因為我知道例如喺 Times 後面嗰度有間上樓都係賣啲 Western 嘢嘅。即係咪應該係你講緊 White Well 啊？我唔知叫咩啊 White Well 即係好大個玻璃咁啊，賣多啲就係可能你講軍事啊 True Vintage 嗰類。Yes， 係啊，嗰間其實都靚嘅啲嘢，係啊，即係因為好多好 distress 啊，即係或者好 faded 嘅嘢，乜都有。即係簡單嚟講，可能
T 恤嗰啲冇咁，相對地冇咁多，都有嘅。個口味唔同咯，我覺得就係咪算唔算咧？都係咯，完全會有少少。我諗呢個即係譬如個行業入邊都會有細分好多，即係譬如你好似頭先咁講，軍事啊、牛仔啊呢啲其實都可以入到好專，或者有啲專賣西裝嘅，咁都有噶嘛。即係甚至我記得有一間好似叫 Little Dog 啊，喺尖沙咀賣女裝嘅，佢係賣咩嚟㗎？賣好多，佢賣好多女裝嗰啲。以前嗰啲傘裙啊，嗰類即係60、70年代啊、70、80嗰啲裙啊、波點裙，即係啊小鳳姐。要 cap 翻個相落去，我哋會 cap 翻相落去先，因為我未去過呢間。我都未去過，我一個麻甩佬上去好似有啲怪，即係佢買。我攬埋條女上去咯。你呢啲？我可以，我帶我女朋友上去睇。你帶條女上去睇下啲小鳳姐咯。睇下 OK 嘅，睇下 OK。喂，除咗呢間仲有邊間？尖沙咀就。諗下先，諗下唔係尖沙咀。喂，尖沙咀有一間㗎，好貴㗎，喺邊度啊 ？Loading 落去行前啲。隔離，嗰間大間嗰間。紅色嗰間，我唔知佢哋改叫咩名，佢哋因為成日轉名嘅，佢好似。但係而家係叫大媽莎定係叫咩？我睇 IG 有睇。因為如果我嘅理解咧，佢哋係改過唔同名嘅，但係應該都係最原先應該係叫，即係最早應該係唔知係咪叫 Finterholic 啦，跟住就叫。Time Fort 係，跟住依家就叫 Big Master。我相信佢哋應該係可能轉咗名咁樣咯。嗰間都大間嘅。我嗰時喺佢嗰度見到有件即係我以前中意活塞㗎嘛。佢有件 Piston 我想要嘅。但係佢貴嘅嗰間嘢。少少貴，同埋太大，唔係最主要太大件啫。我細粒啊。但係有嘢執嘅。我有執過好多正嘢嘅喺嗰度都，即係幾件嘅，我覺得都。即係特別係尖沙咀嗰間。唔係，我係喺旺角。旺角嗰間我反而冇。旺角，我去嗰間嘢之前係喺旺角先嘅，佢冇尖沙咀嘅。尖沙咀好似係近呢，我唔知幾耐。我諗嗰間嘢啲 style 我都中意嘅，不過係貴咗少少啫。貴咗少少。跟住除咗呢間，仲有邊間？仲有跟住頭先講星仔記啦，0026啦 ，Well 有間叫 Day Child 賣好多 Snoopy 嘅。哦。係啊，即係賣好多 Snoopy 啊嗰啲以前佢總之好多得意嘢㗎。喺邊度呢間嘢？冇問題，我唔記得。有佢 I G 嘅，有佢 I G 我哋 cap 翻 I G 喎，我哋攞落去。遲啲要行。呢度落去，係啦，呢度落去，但係望下。要，跟住有一間其實我好想去嘅，但係因為我有同佢喺上網買過嘢。有間叫 Vintage Buddy，佢賣好多可能會似又係少少似未必話100%似 White Whale 嘅，即係你可能係賣好多 sweatshirt 啊。college 嘢啊都會有，即係佢哋賣嘅年份比較舊少少，可能80啊、60、70、50，即係嗰啲年份都會有嗰啲咁嘅 item。咁譬如星仔啊、0026 Try 呢度，或者美華士賣緊嗰啲嘢都近代少少嘛，即係可能係80、90年代打後嗰啲嘢多啲。T-shirt 會重啲一個佔比。美華士就佢多啲自家嘢啊 ，remake 嗰啲係啊，自家嘢同埋其實佢做呢個自家嘢做咗好耐㗎啦。係啊，佢做好耐㗎啦，我唔知佢做咗幾耐啦，但係佢整嘅時候係好多，我印象記得係嗰啲903啊，嗰啲叱咤啊，成嗰啲係佢哋做嘅啲衫，有好多都係。OK。係勁個裁縫勁過佢哋。即係登台做嘅。可能佢喺個行內有咁耐，你明唔明啊？同埋佢係即係帶頭做呢啲即係custom 嘢啊，或者即係 remake 再攞翻啲即係唔同啲冇用嘅衫嚟咁樣去做啊咁樣嘅嘢。咁我玩到係韓國啊嗰啲都好多都有跟㗎。OK。都其實5、6年前㗎啦，我印象記得5、6年前，即係個 friend 話：喂，好癲啊！而家呢單嘢我哋改呢啲衫咁樣。Okay. 所以你話笑佢依家係多呢啲自家嘢多咯。你話 T-shirt 啊嗰啲咧，佢都有嘅，但係就冇我以前做嘅時候咁瘋狂咯。即係少，相對嚟講已經少咗啲㗎。少咗好多。即係我做嘅時候係純二手嘢嘅，所有印象啊。所有裏面啲二手嘢冇嗰啲custom 嘢啊，冇呢啲嘢嘅。咁跟住咪啲 T-shirt 好癲咯。總之我諗翻起，總之嗰陣時即係而家我哋去泰國買 T-shirt。同我以前喺美華士買 T-shirt 嗰個 feel 係個量係咁樣咯。即係個量。不過佢間鋪應該係咪算香港？即係講天后嗰度，天后東岸界嗰個。天后屈臣道。啊，係咪屈臣？我唔知啊。嗰啲東岸嗰間。屈臣道嗰度嘅屈臣道。嗰間鋪好似應該我印象中係全香港最大嘅 finish 鋪頭，算唔算係？應該最大間。我記得佢上下2層㗎嘛。而家。
而家係咪仲係兩層？而家都係兩層，如果而最大應該係佢啦，應該係佢啦。因為如果講嗰個鋪頭大咧，以前嗰間叫 Bitnex 嘅嘛，講嗰間喺告士打道嗰間都好撚大間㗎。Bitnex 係啊，Bitnex 啊，嗰個利時下面咪以前有一間嘅，有冇印象？有冇睇嗰啲喵喵嗰啲訪問？好似我有睇過喵喵嗰單嘢。係啊，佢以前下面利時下面有一間㗎啦，嗰間都好似係 Bitnex 嚟嘅。係。嗰個就係去尖沙咀店啦，但係佢嗰陣時同期嘅就去銅鑼灣告士打道有一間好撚型、好撚大間，個門口好正啊！成件事唔知我揾到啲相，如果揾到啲相 cap 落嚟俾大家一齊去睇翻先都。我諗我哋遲啲可以整一集係關於即係以前嘅 shop 啊，即係我哋總之可以整合香港唔同嘅 shop， 跟住整一個再開集場。今集粗講啦，即係我始終都係。粗略講，即係諗起。我哋出下水啫嘛 ，OK 嘅。啱㗎啦，係啊，好緊張。喂，如果你哋有啲咩係我哋冇講，你哋知嘅留言俾我哋。好啊。我哋都想知多啲，因為其實將來我哋唔會咁樣係咁吹嘅，我哋會請下啲嘉賓啊，即係請啲玩二手嘢嘅人上嚟一齊 share 下，咁去廣東話形式講咯。咁因為有啲可能你又識，我又唔識，咁可能有啲係 Angus 識，我哋又唔識，咁可以大家互相 share 下呢啲嘢，咁就。我覺得呢個係個重點咯，即係我哋開個 podcast 就係想 share，然後就可以大家分享呢啲交流呢啲。係啦，咁啊等同埋引多啲唔同志同道合嘅人啦，即係可以傾呢件事，跟住係咯，即係有個圈子可以做多啲唔同嘢啦，搞多啲得意嘢啦。喂，咁講完呢啲 shop 啦，我想問係。仲有啲 shop 未講㗎。係咩？仲有。你講埋。西營盤有間叫 Common Interest 啦，啲嘢都 OK 嘅。係。跟住仲有間喺南央記。咩嚟㗎？呢個好似食茶記嗰啲 feel 喎。都係嗰啲啊，都係嗰啲啊。係咩嚟㗎？佢哋係好似喺火炭定嗰啲總之係唔係話喺啲商業區，但係佢哋賣好多女裝多嘅，但係佢哋賣好多 Made in Hong Kong 嘅衫嘅，即係幾OK 嘅，我覺得係。哇 Made in Hong Kong 都係好耐歷史嘅嘢㗎咯，都正㗎。好耐年代啦，唔可以係歷史㗎。個人即係起碼有人專登做呢啲好即係另類，即係你 Made in Hong Kong 以前整咁多衫，咁你其實以前就算近年嘅，即係譬如你 Tommy 啊嗰啲都會有 Made in Hong Kong 嘅曾經，但係佢係再 specific， 可能針對冷衫啊、女裝多少少嘅。我印象中我都冇去過，但係我有 follow 佢哋 IG 係啦。我哋我哋揾日去及一及。係嘛？係啦，要行下啫嘛。好啊。但係可能遲啲請佢上嚟一齊講下啲女裝又得㗎，係咪先？跟佢始終即係舊嘅嘢，我哋都係 share。我哋可以研究下啦。仲有咩 shop 啊？仲有？霎時之間。咩解秧咩啊？頭先我南秧記。點解記撚咗解秧多啊？肚餓。係啊。解秧。唔知點解。咁可以仲有冇啲咩鋪頭啊？如果估着嗱，暫時淨係諗到，其實一定仲有嘅。我哋唔識，即係一時之間諗唔到。你哋有咩就話我哋聽啦。咁可以講下二手鋪啦，即係二手衫係咩有？二手衫啦，即係可能有時大家都知二手衫同估着其實係有少少所謂嘅定義分別㗎嘛。依個啊，我想聽下。即咁譬如我都冇聽過呢個。你二手衫就可能係你着完俾人哋下一手咁樣啦。咁但係估着其實有唔同講法嘅。以前有啲人就話可能幾多十年先計嘅。咁但係而家普遍即係可能 T 恤過咗20年都當係 vintage 㗎啦。即係好似譬如而家 Y2K 咁樣都有唔少人當係 vintage 㗎嘛。講起 Y2K 又有一間叫 Time Machine 啊，即係呢個係啦，佢哋叫邊個呢個係？好似係葵涌我遠喎，其實嗰啲鋪頭係我都冇好坦白講，我冇去過㗎。但係因為喺 market 度認識，咁我都因為佢哋都好犀利㗎。我知佢買啲咩多㗎？佢哋嗰啲就係我相信叫 Y2K， 其實我都唔係好比較我見啦，日本少少啊，好多冷衫啊、喇叭褲啊，有型嘅。但係即係就我着唔到嗰啲嘢，我着就會變，我就好奇怪，會想打我。即係佢哋會戴好多毛毛耳仔嗰啲嘢，即係 Q 嘅，即係好過癮嘅，係啊。咁同埋佢哋都我諗都好多年，同埋佢哋個 style 好出嘅，即係佢哋係有自己嘅風格。冇見過呢個，我想知啊呢個。轉頭 show 俾你睇。轉頭開個 IG 睇下啲相先。都
好幾年㗎啦，即係我相信5-6年㗎啦。因為其實我相信香港仲有好多唔同細嘅 IG shop 啊嗰樣嘢。喂，咁我講翻二手衫同古着嗰個，古着佢就係啦。咁我哋譬如話 vintage T-shirt， 即係就算頭先講 White Whale 或者vintage Buddy 嗰啲，咁佢哋賣嗰啲嘢同可能0026星仔賣緊嗰啲都會有少少分別嘅。咁但係你 come across 嘅嘢其實都係會有有啲嘢會有同樣嘅情況咯，即係可能有啲 T-shirt 啊，即係譬如你喺呢度亦都會有機會。0026呢度亦都可能會揾到啲舊啲嘅嘢，亦都有機會。咁呢個可能就係 vintage 鋪頭比較得意嘅位。咁你全世界嘅，即係日本、美國、歐洲、泰國邊度都好啦。咁其實你有時唔代表話淨係一間鋪就，譬如話淨係賣死 T-shirt 嘅。咁嗰個老闆都梗會有啲嘢，譬如有啲泰國嘅人，可能佢哋賣好多 T-shirt，突然之間會賣啲好舊嘅 Converse，即係嗰啲美製 Converse 啊、美製 Vans 啊，咁都會有嘅，係咯。或者呢個就係二手衫同古着嗰個定義。係啦，二手衫咁，譬如你著完呢件即係你捐去救世軍咁樣嗰啲，即係你可能近少少嘅，即係隻嘅定義。咁我明啦。Used 咯，即係如果外國比較叫嘅就係 Used 同 Vintage 個分別，咁佢哋會有都幾明顯上嘅年份分別。咁你有好多譬如你唔同年份整啊，你最簡單就係睇個衫領個 tag 啊。我有冇睇嗰個片啊？啲人握手嘅時候 key 一 key 你嘅 tag，有睇嗰個係嘛？我第一次睇啦，我嗰個真係有啲戇鳩，但係好笑，但係好撚好笑嘅，但係 OK 嘅 OK。香港少啲發生咯。香港可能遲啲有咧，係啦，可能遲啲會有呢啲咧。下次我 key 下個 tag。下次有嗰啲 market 同你 say one up 嘅時候，咪就 key 個 tag 咯。我哋試下。係啊。講起二手衫有咩香港鋪頭咯？你有冇啲咩印象？即係或者邊度你會買？冇啦，我係嗰幾間咯。如果而家嚟講，而家就少買啦。講真，而家係上網易買啊嘛。係。同埋而家即係我覺得個趨勢令到玩T-shirt 嘅人咧係好慘啊！因為你太容易見到啲好勁嘅衫，係啊，但係你又好難去買。然後你喺香港又未必話有即係咁多鋪頭擺啲咁勁嘅嘢喺度俾你去叫做睇啦，你都有。咁你買假，可能你會唔容易買到假嘢啦，即係會有啲情況。好易領嘢咯。係好易領嘢啦，咁咪變咗香港啲人就焗住，淨係覺得即係例如我去到美華士，去到呢度，去星仔記，去或者其他啲 shop。屌你 T-shirt 都唔撚勁嘅，乜嘅，咁要即係要留意呢一樣嘢咯。我覺得大家玩呢啲 T-shirt 啊嗰樣嘢，即係個生態係好嘅，即係啲衫係正嘅，但係就唔好即係忽視咗，即係覺得例如做緊鋪頭嘅人佢哋入嘅貨咯，因為即係冇咁撚多勁嘢俾你買，即係你有咁撚多勁嘢，你又未必有咁撚多錢買，所以我覺得勁有勁着，渣有渣着，同樣都係有嗰個 feel， 同埋你見得嗰件 T-shirt， 你望得落去嘅時候，我覺得佢個圖案啊，佢個故事啊，佢例如係 Marvel 又好啊，迪士尼嗰啲又好啊，或者係啲 NBA 又好啊，你唔會唔識 Kobe Bryant， 然後買 Kobe Bryant 着噶嘛？我相信你咪即係有啲難度，係。咪呢啲就可能即係講國語嗰啲人就會多啲啦，你明？但我相信識嘢講廣東話嘅好多都係會知道究竟嗰個嘢係發生咩事，然後佢先去着嘅咁樣咯。所以我覺得係香港買嘢行就有得行嘅，就睇你行唔行嘅啫，同埋你行嘅時候個心態係點樣去睇咯。同埋有時即係我覺得玩即係例如我識你或者我識阿 Angus， 即係都係上嚟買嘢，跟住無啦啦就講咗話，喂，我都對呢啲古着係有興趣啊！大家就有個話題啦，大家就慢慢建立，慢慢建立。咁呢個係。我又唔係一個玩家嚟嘅啫嘛，我買嚟着嘅啫嘛。但係呢個就可以同你哋啲唔同嘅鋪頭嘅人嘅階別嘅人啦，一齊去即係連結咗，你明唔明？咁一齊玩呢啲嘢，大家吹下水，知道，咦喂，你嚟緊去泰國啊？喂，有幾間嘢介紹喎。喂，我最近去完泰國喎，即係有呢啲咁嘅交流，我覺得喺你玩 second hand 呢件事上面會開心好多咯，會唔同元素好多咯，我覺得係。同埋我諗，譬如 vintage，譬如即係我自己都好中意 T-shirt 嘅，即係我又唔叫儲好多，即係我中意啫。有倉啫係嘛？冇，我冇咁講，幾盒嘢啫，即係自己中意啫。咁大盒咯，跟住都好大盒個屌，跟住唔係即係譬如咁講，即係你每個人中意嘅可能
好唔同嘅。譬如你頭先講話有啲人可能話啊睇緊好多勁嘅 T，咁外國可能美國啊、日本啊嗰啲而家係最勁啦，或者泰國都好多嘅。咁你東南亞角度即係好多地方都有，咁香港都有，但係咁學你話齋真係會貴啲咯。咁因為可能好多成本限制啊問題啦，各樣嘢啦。咁但係其實你歸根究底，你都係其實你係中意嗰件衫你先買嘅。Yes，即係有時你譬如你好坦白講，你中意個價錢而買嘅，咁係另外一件事咯。咁有時可能你中意嗰件衫唔一定好貴，咁你可能100蚊內50蚊都得，20蚊都得㗎。咁係咪先？即係最緊要係自己中意咯。我有時咪㗎，我中意起上嚟，即係afford得到都照出㗎。我買嘢都係比較睇價錢。但我就諗耐啲嘅，我需要。我點耐啲反行嘅。咁你咁貴，咁真係買係㗎咯喎，咁樣㗎嘛。不過可以講埋香港二手衫，可能你少買啲啊。我啊好中意，即係我會留意啦，我乜都睇嘅。你講嚟聽。二手衫我中意救世軍啦，咁你。救世軍係我 miss 咗救世軍喎，sorry。救世軍成日執嘢啦都。因為好多得意嘢㗎嘛，即係佢最緊要救世軍唔係淨係衫啊嘛。咁你可能會有其他嗰啲得意嘢，可能玩具啊，係啊都過癮嘅。雖然我睇衫多，係啦，但係袋啊、各樣嘢鞋啊、衫褲鞋襪嗰啲多㗎嘛。咁我相信，譬如你嗰啲中意 thrifting 即係抄平嘢嘅人，都會去嗰啲地方啦。咁美姿啦講過啦，咁美姿都好多間，美姿我諗4間。係咪4間？4間。尖沙咀我印象記得4間。中環尖沙咀係有5間喎。中環有一間。唔係 sorry，我淨係記錯咗。旺角嗰條街係4間。嗰度4間。3間 sorry 3間。嗰度3間定4間我都唔知。3間執咗1間。哦，係咩？我印象係執咗1間。跟住尖沙咀啦，灣仔都好似有。灣仔有。中環有。係啦，中環。咁呢度都數埋5、6間啦。咁美姿我諗大家都係啦，美姿我中意㗎而家。係依家中意係咪？即係我條女去整甲嘅時候，美姿就最 fit 㗎啦。起碼間玩，我諗at least 20分鐘。係都體力勞動㗎嘛。好抄㗎。好咁樣好抄㗎。都攰嘅。佢又唔係真係好勁嘅鼓著，但係佢係執到嗰啲 feel 可以襯下衫。但係都真係過癮喎，即係你有時會見到有勁嘢都一定有執過。即係雖然佢哋係亞洲嘢多，即係可能日本、韓國嗰邊嘢多啲。係啊，我唔知啊呢個。係呢啲遲啲再講咯，呢個係可以了解多啲或者。我唔知啊呢啲。我都唔知㗎，我都係聽翻嚟嘅。唔係我唔同你做節目，唔知咁多嘢講。我唔知㗎，我都係聽翻嚟㗎咋，我周圍八卦㗎咋。爆要爆嘅。唔八卦。八卦咪爆咯，八卦要翻嚟爆。哦，八卦要翻嚟爆。翻嚟爆，喺度爆。OK，好。喂，跟住咧美姿抄跟住咧。跟住仲有香港啦，即係有間叫做 Second Street，其實係日本公司嚟嘅。咁佢哋嗰間我哋都 miss 咗冇講，係我都幾中意去睇㗎。即係嗰間嘢我有去過，但麻麻地。你唔啱晒啲嘢。唔知咧，好。我去日本好中意行嗰一類。咩咧？旺角新世紀嗰間咯，嗰次去就係。木圖嗰度啦，係啦。係啊，嗰次去嗰間咯就係。係你唔中意？普通就唔係你中意嗰啲。佢嗰隻就係二手衫啦。係啊，咪二手。佢就嗰隻就唔係古着啦。唔係古着，我哋而家係啦，討論二手衫。佢嗰就唔係古着咯，所以去嗰度買嘢唔係咁容易。買嗰啲 Supreme 啊嗰啲就容易喺嗰度。係啊，嗰啲就容易買依一類型。我諗我哋中意嗰啲咩 NBA T-shirt 嗰啲應該問。日本會有，但係日本佢哋有一間 shop 係直頭，因為日本好多呢類型㗎，佢有啲直頭會streetwear 分晒，咁你可能 vintage 有一層。日本唔同。係啦，咁Second Street啦都好行嘅，咁你起碼衫褲鞋襪乜都有啦。起碼啱我哋有啲嘢行下先。係啦，同埋佢哋有 buy and trade 呢樣嘢，咁即係雖然佢哋可能。有冇試過？我冇試過，因為要排隊。你知唔知點樣 trade 咧？即刻攞錢。我見佢係攞籌嘅，但係我聽過人講話個價錢比現金咁，但係都現金壓得低都正常嘅，即係有時用現兜兜同你買件衫喎。咁係收嘢個文化係咁嘅。係啦，咁。但係我唔知佢有冇 in-store credit 嗰啲，即係鋪頭即刻使嗰啲。我估就應該冇嘅，好似係現金。但係我記得啱啱開嗰時成日見啲人一袋二袋咁樣喺度排隊攞籌咁唔好啦。係啦，依家都有收嘅，但係我諗佢每日有限額嘅，但係我都冇試過。係啦，揾次可以試下。揾次攞啲廢嘢去睇佢收唔收？可能收㗎。咪試下啫嘛，試完咪可以翻嚟 share 咯，即係因為啱啱你突然間咁樣講咧，我喺度諗咧，佢挑佢機啊！我好多冇，唔係挑佢機，我真係等錢使啊。OK，即係我都等錢使喎。唔係攞啲橫掂嗰啲冇用嘅，咪攞去 feel 下咯。你咪 feel 完咗，喂，佢真係有 cash。
收翻嚟喎。試下攞啲冇用。咁咪清一清佢嘛，可以清一清，有位咪買新嘢咯。係咁講起呢個，跟住仲有一個平台啦，咁啊叫 Carousell 啊，小弟好中意。呢個 Carousell 啊。呢個好中意啊！呢個我原本係因為我原本單件衫嚟換嘅今日，但係我就唔記得拎，留咗第二度。嗰件衫咧就係有個呢個Carousell嘅故事喺裏面㗎啦。哦，係咩？我下次先 share 呢個，係再着嘅時候先 share，好撚爆嘅呢個又係笑嘅。OK，係笑嘅。咁我哋有好多題材可以繼續啦。仲有咩 Carousell 仲有咩 Carousell 呢個仲有咩啊？深水埗啊！深水埗係咩啊？深水埗都多二手衫賣㗎。吓？冇喎。有。冇喎，成日深水埗睇下膠店冇二手衫呢個未聽過。二手衫佢哋會其實有幾，我唔肯定嗰幾條街近街市咧，後邊有一大南街咯。sorry 唔好意思啊。係南亞差？係啊，南亞裔。大南街嗰間應該嗰幾條。係啊，佢入邊有一間有幾間嘅其實。我知啊，嗱有相機有成9唔搭8㗎嘛。嘅係嗰頭附近啊，佢哋有時咧係啲檔口就咁鋥出嚟啊，幾檔仔嘅咋，但係夜晚會多啲嘢睇。夜晚都有，即係夜晚佢哋有時唔知過咗幾點鐘，跟住就會好多人擺檔咁樣都街邊地攤嗰啲。嗰度地攤都有，有一檔半檔嗰啲檔仔都會賣下啲二手衫，都即係佢哋賣二手衫啦，但係好奇怪，有時你都會見到啲得意嘢，因為其實你二手衫揾到某個位，你都會見到 vintage 都有機會嘅。哇！我冇及過呢個真係。得閒去及下咯。不過可能就學你話齋，好似美姿咁，甚至可能比美姿更污糟嘅，因為嗰啲又另外一樣嘢嚟嘅。我覺得如果係放假跟住咁樣去做一件咁樣嘅事，行下未見過咧，係好玩嘅。我好多呢啲地方啊，北角都有。屌，我哋跟下喎。北角嗰個好耐，我要跟喎呢個。可以試下嘅，幾過癮嘅。北角邊度咧？北角又係北角，即係都大啊喎，屬於未聽過。北角邊啊？北角有啲地方係啲即係佢哋可能係啲中東啊、南亞裔嗰啲咧，佢哋有啲商場仔賣好多佢哋嗰啲嘢，偶然會有啲人喺度賣二手衫都有。哦，即係佢唔係成日喺度嘅。我記得曾經有幾間我見過係成日喺度，係啊。哇！北角我都冇見過，真係。但係賣女裝多嘅，好 random 嘅，佢哋可能係真係佢哋揾到啲乜就買啲乜喺度咁，但係好神奇。如果咁樣夜冷嗰啲算唔算咧？算嗰啲，咁你始終你係二手衫啊嘛，咁你二手衫個範疇就可以好闊嘅，即係簡單嚟講，邊個個衣櫃劈出嚟都係二手衫。因為你啱啱講你話北角咧炮台山，你有印象啦。其實我都唔肯定嗰度係叫北角定炮台山。唔知你講嗰間夜冷係咪？可能都係嗰啲嘢嚟㗎，夜冷都好多呢啲嘢。我報翻張相上嚟呢度啊，或者俾你睇下。因為咧嗰陣時咧，好似早幾年咪嗰個係咪 Scarface 啊？嗰套戲咧，係同 Supreme crossover 嘅。早幾年嘅2-3年前啊，咁樣嗰啲。跟住我就行過嗰間夜冷，見到佢一件係棒球褸嚟嘅，好撚型。跟住180蚊。哇！黐撚！我報翻張相，好撚型㗎，嗰件有擺喺屋企做 display 嘅，就淨係掛喺度。OK。好撚型嘅。突然間你講開呢啲夜冷，我又諗起呢一間，我都有買過啲二手衫嘅。係啊，同埋仲有啲咩地方有二手衫賣啊？如果係都差唔多啦。我有一間嘅，嗰啲漫畫鋪都有嘅。如果咁講，漫畫鋪有時跟好多啲啲漫畫跟翻嚟嗰啲 T 恤，或者可能佢Naruto 咁樣嗰啲，咁佢可能會跟少少 T 恤一齊連埋啲嘢一齊翻咁樣。呢啲我真係唔知。因為嗰啲我有喺啲漫畫鋪買過，有一次我喺邊度？依家仲有漫畫鋪咩？依家我但係應該少咗好多啦，即係。係依家定啦，都少嘅，但係都有啲嘢執下嘅。因為我喺嗰度都有次買過一件係幽遊白書嘅。嚇！型㗎，邊個嚟㗎？阿優助嚟㗎。跟住又買過係嗰個 Hunter 嗰套。即係依家仲有得買嗰啲 T 恤嘅。唔係你去及下及唔及到咯？我有個 friend 就同我講話，佢入去買個 Eva，佢影咗相俾我嘅。咁黐線咩？但係當然唔係好撚勁嗰啲啦。但係都想要喎。我又補個相落嚟，我影咗相。喺邊區㗎？我嗰次係去灣仔啊，灣仔188啊嗰個商場，東方188嗰度，我行嗰個商場。聽過，係啦，我喺嗰個商場度買嘅嗰次，我就行過，跟住見到有啲漫畫咁啊，跟一跟啦，可能有嘅，真係有。真係有。係啊，我覺得嗰啲 film 同嗰啲嘢有關嘅都有機會會有嘅。好犀利喎！呢個第一次聽，但係有趣呢個。又行下咯，細個中意，細個會去漫畫鋪借漫畫㗎。哦，我就冇啦。
以前屋企附近有個地方成日嗰啲咩男兒當入樽係喺嗰時開始睇嘅。我冇我冇呢啲㗎。OK。喂，我哋講咗幾耐？我都唔知我哋講咗幾耐。唔知。但係差唔多啦，因為我要趕時間。係我趕時間。喂，我哋下都咁啊。喂，其實咩？喂，O 唔 OK 啊？OK 啊，嗬，幾正係嘛？個心入邊好緊張咯。唔使理我唔知望邊，我唔知望住佢。望我得㗎啦，係啊，望我得㗎啦，唔使望，唔使理佢哋。下次可能大家會超好似有啲計係。喂，咁就 OK 啊！我覺得個 feel 幾正，我都未試過咁樣 share 呢啲嘢，咁樣講，我覺得都好正。氣氛幾好啊！係啊。咁我哋下集準備另一樣嘢，就再同大家分享。好，咁我哋今集係咁上下先啦。咁就第一集唔該你哋 share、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呢個中旅社嘅 channel。係啦。咁就 sign off OK。係啦，同埋都係嗰句，有啲咩想聽，即係嗰啲意見啊、feedback 啊，我哋都唔係識咁多嘢，我哋吹水性質。留言。係啦，好多謝大家，多謝，拜拜。